Tony 哥，係呢一個係你從練以嚟第16場，對你意義嚟講有冇啲咩唔同啊？有咩唔同？意義係我而家覺得自己成功1600場係嘛？係因為我覺得咧係一個我職業咧係進步咗咧，因為可能我係喺度最耐咧，有機會做練馬師咁多場係嘛？而家我多謝馬會俾嘅機會我。做到呢個成功法啦！賽前咧有冇諗過今日可以達成到呢個里程碑？我諗住今日贏3-4場添，不過咧有幾場跑唔到，起碼有2場贏都好過冇啦。講翻匹馬啦，今次係你首次同阿 Britney 合作嘅。係啊，因為好多時咧，你個個人知道咧，我覺得隻馬都識跑泥地嘅，因為佢以前試大集都贏過。咁咧，我覺得Britney 減多7磅落去，啱啱夠贏咯。你點樣睇 Britney 今晚嘅發揮？Britney 咧係好似代表好似 Holly Doll 咁樣嘅，好壯、好有力嘅，佢推法騎法好狼嘅。所以咧啱呢隻馬騎啦，所以呢隻馬咧就需要咁嘅騎師。遲啲都會多啲合作係咪？一定咧，因為我係本地人，我咧係揾翻本地騎師嘅啦嚇。多謝先。好，再一次恭喜晒你，Tony 哥，多謝，恭喜晒！